Hello， 大家好，我是思古井，欢迎来到今日的井仔晨早新闻报道啊。咁今日呢就是8月26号星期五啊。咁对于部分观众来讲呢，大家挨埋今日之后呢，咁礼拜六日就有得开开心心放假轻松休息下啦。咁同大家睇一睇天气先啦。咁气温呢就是29度，咁出面就多云嘅。咁大家呢就记得要带多把遮出街啦，因为呢打完风嘅后几日呢，其实无论点都好呢都是有机会落雨的。咁啊，特别在琴日的时候啦，琴日有一段时间咧系完全冇风冇雨嘅，但是一落的时候咧，嗰啲雨就好像唔使钱咁洒落去，系讲紧就算你有带遮都好咧，你都是躲不住那些雨啊。咁啊，今日就叫做打风后的一日咧，所以有雨是绝对不出奇的。咁就算是你见到天朗气清都好咧，但是带多把遮咧，的确是稳阵啲嘅。好啦，咁啊，同大家睇一睇琴日的确诊数字啦。咁关于确诊数字呢一方面咧，如果各位观众有提前留意新闻嘅话咧，都会发现前日咧就同大家讲，哇，已经突破咗7000单，依家咧已经系突破咗8000单。换句说话讲咧，系讲紧一日之内咧就已经升咗800单、900单，系差唔多一日就升咗成1000单咁滞啊。咁啊，同大家睇一睇个真实数字啦。咁琴日咧就新增咗8579宗嘅确诊个案，是有加速上升的趋势的。其中呢本地个案呢就是有8282宗，输入的个案呢就再多297宗。咁怀疑是 BA.5 的变种病毒个案呢就占了 43.9 宗，是较昨日进一步上升的。咁新冠病毒呢就再次在院舍蔓延啦。过去7日呢就共有66间的院舍爆发，牵涉到呢128宗的个案，108名的院友，包括呢之前就已经出现了的群组，香海正觉连主办的佛教李嘉诚护理安老院。卫生署卫生防护中心传染病处的首席医生欧家荣就表示了，目前的情况呢是显示社区传播链加速上升，政府呢就不想采取一刀切或者激进的防疫措施，呼吁市民呢做好防范和检测，外出的时候呢就尽量配戴好 KN95 口罩，或者呢就是戴双层口罩啊。其实政府啊同埋呢啲专家喺度打开口牌叫大家减少聚会啊，政府唔想点点点呢一样嘢呢，由前日都已经开始做㗎啦。咁只不过呢似乎就係佢哋越讲越冇到啦。嗱，我唔知道大家日常生活或者各位接触到嘅朋友系点啦，即係虽然我依家呢我做嘢系2点一线，咁但係啦我都有喺 WhatsApp 同啲朋友倾偈嘅。咁啊，我都有问过啲朋友，咁其实大家都系觉得咧，无论依家香港系7000宗又好，6000宗又好，8000宗又好咧，其实大家已经系冇咗嗰个感觉啊，因为真真正正咧去到叫做防疫疲劳嘅阶段。因为实际上，如果大家唔睇新闻，如果我冇同大家讲确诊数字嘅话咧，可能大家根本都唔会在意有几多确诊个案。我哋在意嘅系究竟又有冇啲乜嘢新嘅措施系限制咗我哋嘅活动咧？咁如果冇嘅话咧，就的确系令到我哋并不在意咯。咁究竟政府会谂住点做咧？因为嗱，前日就7000几啦，今日8000几啦，你话今日会唔会上到过万咧？唔排除有呢一个可能性，不过就未必会。点解咧？因为前日打风啊，咁啊打风嘅时候咧，会去做检测嘅人数少咗，咁所以咧预料就会反映咗喺今日嘅数字啦。所以今日咧可能个确诊数字咧系会大幅下跌嘅，因为打风嗰日咧唔会有嗰啲检测站开噶嘛，系咪？但系啦，去到听日后日再真真正正反映翻个数字嘅时候咧，成条数啊就可能唔系咁睇噶啦。所以咧去到下个礼拜一啊二嘅时候咧，系随时会爆到10000单。咁啊，如果真系爆到上10000单嘅话咧，李家超政府啊抵打屁股啦，甚至乎即系依家8000几单，我开波去闹李家超，相信都冇人会反对啦。有阵时我啊真系唔明嘅，咁究竟点解即系嗰啲确诊嘅人喺边度嚟嘅咧？点解玩咁耐都仲可以未揾晒啲人嘅咧？之前我都提出咗一个即系唔人道嘅，即系近乎侵犯人权系犯法的措施，但如果香港政府肯去執行的话呢，
我夠膽講香港確診數字可以跌到落去四五百啦。嗱，而又唔知幾多日開始邊個確診中招嘅，唔好罰咁多啦，罰五嚿水或者罰五千咯。跟住邊個能夠篤爆到俾警方或者俾衛生署嘅人聽，就係話某某人中招嘅話，咁自己就可以攞一千或者攞一萬獎金。咁嗰啲錢喺邊度嚟嘅咧？咁就係由嗰啲即係交咗罰款嘅確診人士嗰嚿錢嗰度嚟嘅。咁喺呢一個互相篤爆其他人嘅情況之下，再喺嗰種原來你中招，無論你係李嘉誠又好，還是你係基層都好，你都要磅水嘅話咧，咁個個人嘅防疫意識咧係提高到最高啊！就算政府開翻曬所有嘅娛樂場所啊、食肆唔再去搞嗰啲咁嘅乜嘢限座距離啊嗰啲咁嘅嘢咧，我相信香港人都會變得極度自律，同埋勁多人咧係會主動去幫政府揾曬嗰啲隱形嘅確診者喺度。你預期掉咁多公帑喺度，每位200幫人哋做嗰啲咁嘅撩鼻，咁你倒不如用啲錢去鼓勵啲人自發地去揾隱形確診者出嚟，跟住咧其他人亦都會同時擔心自己，因為我確診我就要俾人扣錢，我就會成為其他人嘅獎金。咁到時所有人嘅意識咧，一定係會拉到最高。咁去到呢一個時候咧，就完全冇問題啦。不過呢一種嘅方法咧係侵犯人權嘅，咁啊可以諗，但係唔可以做咯。咁啊，總之咧，同大家預告下啦，其實未來由下個禮拜開始咧，我相信唔單止我啦，其他嘅正常 KOL 咧都會去鬧李家超噶啦，因為你升到過萬啦，仲要係去到九月頭啦，啱啱好兩個月嘅時間，本身大家係預咗啊兩個月之後七月一號去到依家，李家超咧應該係有心咧可以去處理好嘅疫情嘅，又或者就係由下個月開始咧，李家超政府就會去宣布一啲比較即係收緊咗嘅社交距離措施啦。咁如果例如話又係影響到飲食業啊，又係影響到好多打工仔嘅話咧，咁到時基本上我哋都係又係鬧啦，因為你依家做嘢的確做得唔好，咁啊抵鬧啦，係咪？能夠俾依家香港政府嘅，能夠容許依家香港政府嘅心理蜜月期咧，其實都打曬底，同大家講曬都已經過曬噶啦。咁之後咧就係輪到鬧嘅環節啦。好啦，咁啊再睇睇下一單新聞啊，咁就係關於咧醫管局嘅婚宴群組啊，咁啊再新增多五名嘅醫生染疫，合計咧就係有11名醫生中招。咁醫管局就話啦，如果呢啲醫生有違指引嘅話咧，咁啊將會有行動嘅。咁不過醫管局呢啲唔使認真啦，醫生喺香港依家咁尊貴咧，醫管局係唔會進行任何嘅懲罰嘅。咁同埋啦，即係醫生染疫呢啲咧，其實佢哋都唔想嘅。咁參加婚宴中招呢啲係咪？即係連嗰啲黃醫生都未清算啦，你點會話去清算呢啲即係唔小心中咗招啊？可能違反咗少少社會即係公司俾佢哋規定嘅社交距離嗰啲措施啊。所以醫管局嗰啲嘢咧講下算啦，佢話罰人有幾多次真係會罰啦，甚至乎好多嘢都係大家各自包庇在內嘅啫，即係呢啲大家心照噶啦。好啦，今日睇一睇翻啲咧同疫情以外嘅新聞啦。咁啊，由琴日開始咧，係突然之間多咗好多咧，即係警察拉人嘅新聞，但與此同時咧，亦都多咗好多警察犯法嘅新聞。咁啊，真係相當之不得了啦。咁警方咧喺旺角嘅山東街咧就拘捕咗三名男子，咁啊檢獲咗氣焦焦焦啦，同埋藥物。咁啊，原因咧點解會俾人去捉咧？就係話啦，因為有三名嘅男子咧，咁就喺佢哋架車入面咧，公然喺度玩嗰啲咁嘅氣槍啊！但係啦，依家係我哋捉咗人，我哋先知道你嗰把係玩具嚟嘅啫。咁但係其他途人望到嘅時候冇人捉嘅，咁啊以為你嗰把嘢堅噶嘛，咁啊擔心咧自己會俾人滾低，咁所以咧就引起好多途人去報案啊！喺琴日夜晚8:15嘅時候咧，警方就接獲市民報案，就話啦，喺旺角山東街咧，咁啊有一架黑色嘅七人車停泊咗喺度，咁車上面咧就有三名形跡可疑嘅男子，咁手上面咧就轉動住槍形嘅物體，咁啊大批警員咧就聞訊到場，咁啊將肇事嘅車輛包圍啦，並且咧就係奉召緝毒犬咧，咁啊去到現場搜索啊，咁警員咧就喺車上面就檢獲咗一把
嘅氣槍啦，同埋 3.2 克嘅藥物市值咧就係六嚿水嘅。之後咧再拉埋車上面嘅其餘男性，分別咧就係姓尹23歲嘅男司機，咁啊另外咧就係2名25歲，分別係姓黎同埋姓吳嘅男乘客，咁啊涉嫌藏有藥物啦，同埋藏有仿製槍械啊。咁啊所有嘅被捕人士咧就正在被扣留調查，咁啊旺角警區刑事調查隊第二隊咧就正在接手跟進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啊，咁啊亦都係嗰啲咧即係被截查嘅快餐車啊，咁啊一名被通緝嘅男子咧揸車喺觀塘遇截嘅時候咧，咁就開車逃走，咁啊駛到去九龍灣嘅時候咧就撞車停低，咁啊警員咧就擎槍警告，並且咧就係拉人啊。在昨日的下午5点时候呢，在现场消息指警员呢在观塘的开源道呢就拦截了一架涉嫌切伤白线违反交通规则的私家车的时候呢，司机突然之间就开车往伟业街方向逃走，警员追截至到九龙湾常宜道近住云照道的时候呢，私家车就撞到另外一架的货车之后就停低，警员呢就即擎枪包围，并且咧就将呢一个年约40多岁嘅司机咧系拉出车外制服啊，咁啊发现咧原来佢就系一名被通缉人士嚟嘅，咁啊消息指咧被捕嘅司机涉嫌系同一宗嘅药物案有关而被通缉嘅，唉咁啊呢啲咧又系相当之得人惊啦，咁啊原来香港咁多逃犯咧，咁啊可以周街走嘅，咁如果佢唔切伤白线，今次冇俾人捉到嘅话咧，即系代表话原来仲系有一个法外狂徒喺度逃之夭。好啦，下一单新闻啦，咁啊关于 KK 缅甸嗰啲咁嘅诈骗型啊，再多3名嘅香港人咧，咁啊安全翻到嚟香港啦，咁啊系一件相当好嘅事啊。累计咧就有4人系向专责小组求助之后咧系成功脱险啊。保安局咧喺琴日就表示啦，再多3名涉及东南亚国家求职骗案嘅求助人咧，安全由泰国翻去香港。咁啊，保安局嘅专责小组成立以嚟咧就合共帮咗4个嘅求助人喺协调之下咧，就成功翻到嚟香港啊！咁当局就话啦，外交部驻香港特别行政区嘅特派员公署啦，中国驻缅甸联邦共和国嘅大使馆啦，中国驻泰王国大使馆，咁啊，大家咧都系有一齐去帮手协助香港人嘅。咁但系详情细节嗰啲咧就仲未交代啦，即系究竟被获困嘅3个人究竟是咩？因为啲咩原因而俾人放走啊？嗰啲，因为咧，依家陆陆续续多咗啲新闻，就系话啦，有啲台湾人咧系俾啲人蛇集团放咗出嚟，点解咧？原来就系话，因为佢哋业绩太废啊，因为佢哋办事不力，咁啊逾期咧就唔想喺度即系越攞啲米饭钱去养废人，所以就直接放咗佢哋走啦。呢一样嘢咧，同姐仔之前同大家分析过咧，其实你精于呃人，你能够去帮呢啲咁嘅集团揾到食咧。有阵时反而先至系自己最大嘅枷锁啊！人哋摆到明啊，唔知人哋真系蠢呃唔到人啦，还是系即系特登唔去呃人啊？咁有阵时呢啲咧，反而先至系可以走翻出嚟。不过当然都有风险嘅，因为如果遇着最狼死或者冇传媒冇世界去关注嗰期嘅话咧，你可能个业绩比较废嘅时候咧，就系见唔到听日嘅阳光嘅。咁啊呢啲咧有阵时就真系运气嘅问题啦。咁啊，希望咧可以再有更加多的香港人可以被救出啦，咁当然台湾人都希望啦，咁总之所有人都应该被救出，跟住咧嗰班咁嘅 KK 园区嘅人咧，最好就俾啲特种部队咁啊入去滴滴滴滴咁啊扫低晒佢哋就最好啦。好啦，下一单新闻啊，咁啊跟进新闻嚟嘅，寻日咧同大家讲汤家骅嗰集节目嘅时候都讲咗啦，咁啊坊间咧有好多人系趁住打风落雨嘅时候咧，咁啊做世界啊，当中咧元朗大福珠宝行遇劫啦，咁啊损失咗过100万嘅金饰，消息指啦，警方咧就已经闪电破案，拘捕咗2名嘅巴裔男子啊。咁啊，消息称啦，警方咧事后就迅速锁定咗疑犯，并且啊拘捕咗佢哋噶啦，咁啊带翻去警署协助调查。被捕嘅2名巴基斯坦裔男子咧，分别系32同埋34岁。消息指啦，2个人咧都系持有行街纸，并且咧就系报称无业啊。咁32岁嘅疑犯咧就系同琴日下昼发生嘅大福珠宝金行劫案有关啦。咁佢被捕嘅时候咧就系同埋34岁嘅疑犯就一齐行
嘅，咁於是咧警方就將兩個人咧一齊帶返警署去調查。因为你唔知道呢究竟34岁嗰个人佢有冇份帮手去藏有嗰啲咁嘅赃物啊，或者佢就係负责销赃嘅，会唔会有呢个可能性呢？咁所以啦，当其时佢同边个喺埋一齐呢都需要全部去拉晒啊。同埋你諗下，当你做完世界嘅时候，你居然係同另外一个人行埋一齐嘅。咁嗰个人要摸就係最信任嘅人，要摸就係同伙。咁所以呢俾人拉埋去呢都係相当之合理嘅。咁啊总结下啦，个贼人略走咗啲咩呢？咁包括一个嘅金吊嘴啦，48隻嘅金龙凤额啦，25条嘅金链啦，市值100万，哇，咁相当之肥肥啊。好啦，咁下一单新聞啦，咁係关于警察呢俾人告嘅事情嚟嘅。咁反黑组呢有两名警察咁涉嫌呢使用虚假文书，咁被控呢公职人员行为失当啊，咁将会喺今日提堂嘅。两名嘅男警员呢就喺去年涉嫌使用虚假文书咁去索取一啲呢同职务无关嘅案件资料。咁警方进行内部调查嘅时候就揭发案件，就拘捕咗呢两个人啦。咁警方就表示啦，两名被停职嘅警员呢喺礼拜一即係22号嘅时候呢就被控合共一项公职人员行为失当罪，咁将会喺今日呢就喺观塘裁判法院嗰度提堂啊。咁警方呢就喺去年嘅11月20号呢咁拘捕咗涉案嘅分别系40岁同埋34岁嘅男警员，两人咧被停职调查。咁啊，消息指啦，两人咧系来自油尖旺警区嘅，其中一个咧就系反黑组警署嘅警长，另外一个咧就系反黑组嘅普通警员啊。咁事发之后咧，就系由 O 记嘅探员咧，曾经就前往尖沙咀警署，咁啊，即系去取阅闭路电视有关嘅录影片段啊，并且咧就系向反黑组嘅探员问话咁样。咁啊，究竟点解要索取呢啲资料咧？咁啊，当中嘅内情咧，应该要去到上庭嘅时候，大家先至知道啦。即系啊，究竟警员点解要去攞一啲同案件无关嘅事咧，系咪用嚟卖钱咧，定系用嚟还人情咧，定系纯粹系为咗满足自己嘅八卦求知欲咧？咁但系无论点都好啦，俾人告得公职人员行为失当罪咧，系一件好严重嘅事嚟嘅。因为咧呢一条罪嘅入罪门槛系极高啊！如果唔系嘅话咧，我都想攞呢条罪走去告晒所有嗰啲咧唔理我哋投诉嘅公务员啊！好啦，咁啊下一单新闻啊，又系牵涉到警察嘅丑闻啊！咁啊一个停职女警咧，咁就喺一间铺头嗰度咧偷咗一顶价值5600元嘅帽，被控盗窃罪，同样地都系喺今日提堂啊。咁一名咧已经被停职嘅女警咧，就涉嫌喺今年嘅5月21号就偷咗顶帽啦。咁呢一个嘅女被告咧就系49岁姓刘嘅女性嚟嘅。咁警方都系话啦，非常重视人员嘅操守啊，跟住哔哩吧啦嗰啲咁嘅罪啦。咁啊有消息就话啦，其实涉案嘅姓刘女警咧，除了今次这一顶5600元的帽之外，早前亦都是被控4项的盗窃罪，还有1项在公众地方管有攻击性武器，还有在公众地方毁窃行为罪名。控罪就说他在前年和去年分别就是盗窃了2条的名牌围巾、朱古力、一个水杯和背囊等等。另外亦都是被指管有戒刀去威吓饮料店的店员，同埋就系曾经向保安员咧系拉高自己条裙去暴露下体啊。咁不过啦，呢一单案件咧就系喺今年3月经过审讯之后咧，法官就信立女被告喺过去嘅20年就饱受精神疾病嘅困忧。咁佢咧系受精神疾病同埋滥用镇静剂嘅影响之下而犯案，咁啊裁定佢系脱罪嘅。咁啊即系讲到明啦，呢一个女警摆到明就系有问题啦，仲要系惯犯啦，可能佢就唔愁嗰啲衣食嘅。咁不过咧就系心理疾病有问题，咁所以咧就好中意透过偷嘢去显示自己嘅存在价值，或者去满足一啲心入面嘅价值观啊。咁啊一而再再而三去犯案嘅话咧，咁呢啲人就唔使咩噶啦。咁佢之后会唔会错我唔理啦，但系最紧要就系啦，唔好再俾呢一个人做警察，同埋咧就系要停咗佢啲长粮啊、福利啊嗰啲，咁啊顺便为香港政府悭翻笔啦。呢啲
人咧真系唔抵可怜嘅，咁中意只手暗百厌咪真系斩咗佢咯。唉，好啦，下一单新闻啦，咁啊一个地盘工人咧就喺2019年嘅时候就喺警察总部出面咧就打辩衣警，咁啊依家咧佢就话自己咧当时只不过系行使市民嘅逮捕权啦，咁个官咧就话哇你讲嘢都匪夷所思嘅，咁所以咧就驳回佢嘅上诉啊，咁啊一个地盘工咧喺2019年嘅6月26号咁就喺湾仔警察总部出面咧，咁啊拳打脚踢一名打算进入警署嘅便衣警员，咁啊以致到咧警员系要攞起交通雪糕筒同埋水钵咧去保护自己，咁事后啦警员就声称咧佢当时嘴角就生飞枝，咁所以被打嘅时候咧就特别痛啊。地盘工经过审讯之后咧就被裁定暴动同埋普通袭击罪成，连同承认即系未按照法庭指令咁啊依期归押咧，咁啊被判咗坐4年嘅，咁于是呢一个地盘工咧就不服定罪提出上诉啦，咁上诉庭咧就喺琴日就颁下判词，就话啦当日嘅非法集结咧系针对警方嘅，咁本身咧就已经冇乜守法意识可言噶啦，咁被告辩称啦当时系以为便衣警谂住打人，所以咧就出手去拘捕呢一名警察嘅讲法咧系格格不入，咁所以咧就驳回佢嘅上诉，就维持原判啦。咁啊抵死啦，咁啊即系坐翻4年去反省下自己啦，同埋就系话啦，居然好意思咧，警察系去保护自己，但系就话自己见到佢使用暴力行为，就觉得自己系正义上身啦，就走去咧拘捕呢一名警察，咁啊真系笑死人啦。咁同埋啦，哇，原来呢一个嘅地盘工人咧好后生，25岁嘅啫，咁啊坐完4年之后咧30岁都唔使啊可以出翻嚟啦。同埋咧当日呢一个便衣警嘅行动咧系有好多嘅报章啦、网媒啦，甚至乎 TVB 都系有影住啊。咁所以你话咩呢一个嘅便衣探员系谂住去用一啲暴力嘅行为咧，完全系讲唔过去嘅。因为咧喺镜头面前，大家系净系睇到咧呢一个警员咧系不停俾人追住嚟打，不停俾人追，跟住你追我跑，你追我跑，系讲紧几十班黑衣人咧，咁啊走去谂住当呢一个警察系杀父仇人咁去用咗佢啊。咁边好？好意思话咩自己用公民权利去拘捕人呢，真係个官觉得匪夷所思，啱嘅，因为我都觉得匪夷所思啊。好啦，下一单新闻啦，咁啊呢一单呢大闸蟹新闻啦，咁啊因为呢内地持续高温，咁啊蟹商呢就预料大闸蟹失收或者啲蟹呢就係会缩水，咁所以啦蟹呢就将会加价 15% 啊。随住全球变暖加剧啦，极端天气呢近年就频繁出现啦，在内地长江一带呢，咁更加持续出现罕见的高温天气，例如啦在大闸蟹的养殖地阳澄湖呢，咁就在琴日更加呢是高达35度，咁大闸蟹呢就或者将会失售啊，咁老字号老三洋就确认啦，因为内地的大闸蟹产量减少，供应紧张，咁价格呢亦都将会飙升，咁九龙城的永富食品就表示呢六月黄大闸蟹咧现正公市，但系估计成熟的大闸蟹就相比起过去7至8两咧，今年最大只嘅蟹咧或者就净系得6两。另外啦，亦都受到物流成本飙升的影响咧，咁蟹价嘅加幅咧就预料会加15% 或以上啊。咁我自己咧就唔食蟹嘅，咁所以我对呢啲新闻咧就冇咩太大感受啦。咁不过我都相信有唔少观众咧，可能系去到即系差唔多时候就好鍾意食蟹嘅，咁同大家讲一讲呢一单新闻，咁留意一下啦。话今年啲蟹呢如果又缩水又贵嘅话，咁今年会唔会食蟹或者就係选择食少啲呢？好啦，下一单新闻啦，交通意外嚟嘅，咁土瓜湾嘅客货车同埋单车相撞，咁70岁嘅单车翁呢就昏迷送院，司机呢就涉嫌危险驾驶呢咁被捕啊。土瓜湾就发生交通意外啦，喺琴日嘅下午12点呢，咁一架嘅客货车沿住落山
道转右转入去码头围道的时候呢，咁啊同一架单车相撞，74岁嘅姓林嘅单车男呢咁啊受伤昏迷倒地。咁啊救护人员接报到场之后呢就将伤者送院抢救啊，咁警方经过调查呢就拘捕咗60岁姓魏嘅客货车男司机，咁啊涉嫌危险驾驶呢导致他人身体严重受伤被捕，咁啊正在呢被扣留调查当中。咁究竟呢一单嘅交通事故谁对谁错呢，咁啊暂时仲未知道嘅。好啦，下一单新闻啦，咁啊沙田呢有吊臂货车起火，咁火警原因呢係有可疑啊。咁沙田呢就发生咗怀疑纵火案啦，喺今日凌晨两点嘅时候呢，一架停泊咗喺大围龙亨村月租车位嘅吊臂货车呢就突然之间冒烟起火。咁消防到场呢就将火救熄，事件当中呢就无人受伤嘅。经过消防调查之后呢，咁初步就冇揾到自然起火嘅原因，咁认为呢火警係有可疑啊。於是呢就交俾警察列作为纵火案去处理。咁涉事嘅吊臂货车左边车头呢就係被烧毁。据了解啦，车主姓林嘅司机呢就已经喺上述嘅车位呢係停泊咗10多年啦，咁一直都係相安无事嘅，所以呢都唔知道被纵火嘅原因。好啦，下一单新闻啦，网上拆单元骗案啦，20岁女中计，咁痛失20万啦。咁20岁女有20万可以俾人呃，咁呢一样嘢呢都係好令人羡慕嘅。咁不过呢一个呢就係非华裔嘅女子，咁可能就係话啦，即係嗰啲比较有钱先至可以过到嚟香港住嘅权贵都唔定啦。好啦，下一单新闻，咁警方呢就喺慈乐村呢去进行扫药物行动啊，咁拘捕咗一名男子，咁检获咗呢差唔多过万元嘅药物啊，咁就喺琴日下昼6点嘅时候呢，将军澳警区呢咁就喺慈云山一带咁展开扫药物行动。咁喺慈乐村外呢就发现咗一名形迹可疑嘅男子，咁上前拦截啦，咁随后呢就喺佢嘅身上检获咗大约28.5克嘅怀疑药物，咁市值呢1.6万啊。咁之后呢一个49岁嘅男子呢就涉嫌贩运危险药物就被捕嘅。咁案件呢就係交俾将军澳警区特别行动组去跟进啦。咁我又觉得奇怪嘅，咁点解慈云山嘅事係由将军澳警区嘅人去展开扫毒行动嘅呢？正常嚟讲唔係应该係即係黄大仙警区，再唔係咪观塘警区囉。咁慈云山去将军澳呢其实都讲緊要半个钟车程嘅，咁究竟点解会咁呢？咁有陣时睇唔明睇唔通呀。好啦，下一单新闻啦，咁盛载住港人集体回忆嘅珍宝方呢，之前呢就话喺啲海域嗰度呢遇到啲恶劣天气呀，跟住最终又话翻侧呀，但係翻侧之后呢又话翻唔晒呀。咁究竟依家架船係变成点呢？其实仲係未知嘅。咁只不过啦，依家有一个最新嘅消息係讲緊呢，当初负责珍宝海鲜方嘅拖船呢，而喺今日朝早9点嘅时候呢就已经返去到韩国嘅釜山。咁所以呢已经有媒体呢係不断去询问緊相关嘅部门，究竟呢一架珍宝海鲜方系点呢？咁其实呢就仲未有任何回应嘅。不过呢有好多人之前都估啦，根本就係一早预咗拖出公海，跟住呢就作沉佢。因为呢你本身要去照顾呢一架船呢，其实要用好多钱去保养嘅。咁同埋啦，香港依家个状况呢大家都睇到，根本就好难呢就再会兴旺返上嚟呀。咁所以呢预期就係话你继续去保养呢一架船，跟住你上屋搬下屋唔见一锣谷嘅情况之下呢，直接就监粗将佢拖出公海，跟住求其作个原因呢咁作沉咗架船就算数啦。咁到时呢眼不见为干净呀，咁眼不见呢就唔使再使钱落去呢一架船上面啦。好啦，咁下一单新闻啦，咁最后一单新闻嚟嘅，咁娱乐新闻讲埋就完㗎啦。咁东方啊，咁陈志尧就话就疑似呢自爆离婚，咁激嬲无线高层啦。咁咩飞嘅劇集呢就被勾，咁由冯盈盈顶上喎，话咁究竟系咩事呢？师弟王浩信同埋陈志尧咁就自2018年呢就开始传出分辨啦，咁直至到上周呢就再向
再爆出就已经向法庭提出离婚㗎啦。咁虽然双方呢都矢口否认啊，但係呢就有媒体係收到消息就话啦，陈志尧呢係为划清界线。咁四年前呢就已经单方面申请离婚，咁但係啦上个礼拜爆出嘅离婚料呢就已经触怒咗无线高层，咁令到陈志尧本身呢就成为爆料人嘅嫌疑啊。咁林阵呢就被飞出呢所担正嘅新剧，咁本身呢已经被雪藏一年冇戏冇剧拍嘅冯盈盈呢居然就可以涉位，咁随即破冰执二摊成为女一号喎。话咁呢啲呢就即係相当之扑朔迷离啦。咁究竟系咪真系离婚呢？咁双方此后否认又系点呢？咁冯盈盈啊懒手执个热煎堆啦吓。咁娱乐圈嘅嘢呢有阵时就真真假假呢我哋冇办法分到嘅。咁不过呢我觉得无论真定假都好啦，都好过就好似 Viu TV 嗰啲呢真係视人命为无物嘅嗰种啊。因为琴日呢我冇讲嘅，但係琴日嘅时候 Viu TV 呢喺佢哋啲网站上面呢咁偷偷地去更新咗一啲嘅所谓责任条款啦，咁好似係第14条嚟嘅。咁讲到明啦，嗰条条款就係话啦，所有嗰啲唔知咩 dancer 啊嗰啲呢佢哋发生嘅意外，哪怕係证实咗同举办方同建筑方有关嘅意外都好呢，都係一概不负责任嘅。咁有好多网民呢见到之后係话咗出声啦，即係依家摆到明就係啦，依家偷偷地去改嗰啲条文呢就係为咗将来一蚊都唔使赔俾阿毛啊。咁即係呢啲咪就係人性囉，呢啲咪就係 ViuTV 囉，呢啲咪就係嗰啲咩 Mirror 十二指嗰啲囉。唉，我都唔知讲咩好啦。咁今集节目呢就比较短啦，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就阵间嘅井仔点睇再见啦，好，係咁先，拜拜。